我哋先嚟開始。我哋第一箱，第二箱，第三箱，第四個。我哋由邊個開始好咧？我哋先嚟啲日本嚟嘅先啦。我哋先嚟呢個，反轉咗呢個，咁我喺上面開啦。好興奮啊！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先有呢個樣睇都幾靚啦。好，我哋先嚟放埋邊。2號，我係呢個蛋，都幾靚。3號，今次全世界嗰啲牌都係咁樣。跟住咧就下一箱，又嚟一次。呢個我知係乜嘢啊？呢個，呢個就嚟第一個係呢個，開到我手啦！呢個，跟住之後咧就第2個。原價買嘅，好，繼續開，呢度有5隻，我哋睇下呢個點開咧，係咪？非常之空虛。咦？真係啊！呢個貼紙嘅喎。呢個一條完全唔知係做咩嘅頸掛。真係唔知佢做咩 ，anyway， 跟住有2張貼紙，2張貼紙係類似嘅，呢個類似，好，再嚟，跟住仲有呢個分開先買到，唔知點解嘅兔哥仔。跟住之後到壓軸咯，逐個嚟睇。呢個係唔關事嘅，呢個但係都係今日得到嘅。呢個係秋田犬嘅兔仔嘅兔哥仔。呢個係咁啱今日人哋翻貨。哇！呢度不得了，呢個要3個一齊睇。
我覺得第一次見到真身就有啲興奮，我哋要逐個睇先得。High Bond 係咩？唔知道。仲有土哥，有土哥，有白仔啊！我想摸下佢，我摸到啊！先嚟聽個合影，合影係哇！不得了，擺喺後邊先，呢個唔拎走。呢個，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，呢個真係不得了，呢個真係不得了，呢個真係不得了。雖然有啲醜啊，佢個眼唔知咩事。好得意啊！個樣嗰啲咁癲，勁癲，勁靚，咩事？睇隻眼，好搞笑啊！因為佢3個，哇！呢6隻都真係不得了，冇啦吧，冇啦吧。我仲有呢個人哋有講過嘅呢個勁奇怪嘅紙，不得了，應該係咁樣吧？就係咁樣啦，今日哇已經好滿足啦，我哋。